師傅啊，點解你次次開棺之前都要點支蠟燭嘅？因為蠟燭就係代表一份契約。吓，契約係同邊個簽嘅契約啊？係同我哋簽嘅契約。一份生人同死人嘅千年契約，引發出嘅連串地底奇談故事，鬼吹燈之精絕古城，而家正在開講。今次要同大家講嘅係一種以前我從嚟都未嘗試過嘅故事，有關盜墓嘅故事。所謂鬼吹燈，就係古代盜墓嘅好多門派裏邊，摩金派有一條好奇怪嘅規矩。摩金派嘅人進入古墓之後，佢哋首先第一件事就係要點着一條蠟燭。如果嗰支蠟燭唔熄，咁樣即係話而家你攞嘅物品，墳墓嘅主人並唔介意。但係萬一你攞走嗰件嘢嘅時候，蠟燭忽然間熄咗，咁即係話呢件嘢肯定係墳墓嘅主人唔肯割捨。呢個時候，你唯一嘅選擇就係馬上物歸原主，然後空手退翻出去。呢條咁樣嘅規矩，就好似係生人同死人簽訂嘅一種契約咁，聽起上嚟真係又無稽又荒誕。但係千幾年嚟，摩金派從嚟都冇一個人夠膽違反呢條規矩。而我呢個故事嘅主人公之所以陰差陽錯咁成為咗摩金教會中嘅一員，就係同我阿爺留低嗰本所謂嘅風水奇書16字陰陽風水秘術有關。我阿爺叫容國華，喺民國時候，佢曾經係我哋鄉下一帶有名嘅風水大師。聽講，無論係幫人睇相，抑或幫人揾風水寶地，都非常之靈強嘅。據佢自己話，佢嘅本事都係嚟自於嗰本16字陰陽風水秘術嘅奇書。呢本書雖然只係得半部，係一本殘書，但係阿爺一直都將佢當成寶貝。講起上嚟，就好似其他好多嘅風水大師一樣，阿爺得到呢本書，好似都係有一段非常之離奇古怪嘅故事。當然啦，呢啲故事係真抑或假，就冇人可以考究得出。我記得我好細個嘅時候，我都曾經問過阿爺，呢個古仔究竟係咪真噶？阿爺次次都只係不置可否咁笑一笑，冇話真，但係同時亦都冇話都係假噃。我阿爺胡國華嘅故事，仲要由佢細個嘅時候講起。聽講阿爺啱啱出世嘅時候，屋企仲係好有錢嘅，係四周圍一戶好有名嘅大地主。但可惜後尾佢大個之後，染上咗兩樣非常之敗家嘅惡習，一樣就係賭錢，第二樣就係食鴉片。萬貫家財就係咁樣俾佢敗到乾乾淨淨。眼睇住，無論係賭檔記仔，抑或鴉片牽管嗰啲老闆，
開始由對佢點頭哈腰，而家呢個個都當佢神憎鬼厭，一味係諗住要抨佢扯。阿爺呢個時候亦都知道人情冷暖，同埋冇錢真係好辛苦嘅。人一旦窮到走投無路，似乎就乜嘢禮義廉恥都可以拋棄。我阿爺當時個名聲都臭晒，啲親戚都唔肯借錢俾佢。佢為咗氹到人哋可以周濟下佢，居然走去同我舅父話，佢過幾日呢就要娶老婆啦，希望舅父能夠接濟一下。我舅父聽到佢咁講啊，激動到真係老淚縱橫啊！哎呀，呢個敗家仔唔係今日終於準備轉姓學好啦嘛？如果佢真係娶到個好賢良淑德嘅新抱啊，咁樣話唔定就此佢就會收心轉姓呢。於是舅父馬上就俾咗20個大洋佢，但係話明3日之後自己亦一定要過去胡國華屋企探下自己個外甥新抱。吓，3日之後就要嚟睇新抱？哎呀，咁邊度去搵個咁嘅女人翻嚟啊？不過阿爺呢個人雖然好食懶做，但係呢佢鬼點知都唔知幾多生勾勾嘅女人呢，就冇乜邊個肯嫁俾我啫。之但係只要俾舅父見到係有個女人就得啦，使乜理佢係生嘅抑或死嘅呢？我一早就諗好計噶啦。我哋條村個紙紮鋪啊，阿紮紙張，佢嗰啲手工都唔知幾得食嘅。佢紮嗰啲紙人紙馬呢，燒落去下邊嗰啲咧，人哋離遠一睇啊，根本都分唔清真定假。咁我叫佢幫我紮個女仔出嚟，等舅父嚟嗰陣，我咪話我老婆病咗啊！嗱，你睇下，瞓咗床度添啊！我將個紙紮公仔放喺張床度，搵張被啊，再同佢冚一冚，離遠睇下，同真嘅都差唔多啫。唔通舅父真係咁好意思啊，夾硬要衝入我間房度，掀咗張被嚟睇新抱啦噃？所以話呢嗱，人只要夠醒嘅，點都可以過到骨嘅。原來個胡國華一早就諗好咗呢條屎橋，佢真係叫人紮咗個似模似樣嘅紙公仔，放咗上屋企張床之後，然後又即時就係食大煙去賭錢啦。2日之後，舅父真係上門啦。個胡國華真係諗住用翻原先諗好條橋嚟應付個骨噃，點知舅父一聽就唔高興啦。阿華，你咁啊真係太唔似樣啦噃！你阿爸阿媽唔喺處，我呢個舅父啊都可以當得你半個長輩啦。我咁辛苦嚟到，你連叫個老婆出嚟俾我見都唔得，你係咪太過咗啲啊？唔係舅父，因為呢我老婆佢呢幾日唔舒服啊嘛。唔舒服啊？點唔舒服法啊？係咪病到啊連起床都唔得啊？如果係咁呢，你就快啲請個大夫翻嚟同佢睇病至啱噶嘛吓！如果係小病小痛咯，咁啊起身見下個舅父，係咪真係難得咁交關啊？你唔係咁講嘅，舅父，佢呢就唔係病得好犀利，之但係始終呢呢個係乜嘢啊？係咪你又諗埋啲屎橋嚟呃你舅父啲錢啊？如果唔係嘅，你啊快啲叫個新抱出嚟俾我見翻見。如果佢真係有啲咩事咯，舅父出錢同個新抱請醫生嚟睇病。咁，仲有咁乜嘢啊？你唔係真係又係諗埋啲屎橋嚟呃我啊嘛？唔係，舅父啊，我
唔係嘅，舅咁你就父真係唔好意思啦，都係怪我身子唔好，咁先累到阿華同你有咗嗌霎，我喺呢處同舅父老爺你賠罪啦。你就係阿華嘅新抱啊？幾好噃，個樣子又標致，睇落去又好生樣。阿華，你眼光唔錯，眼光唔錯啊！呢個女人唔係我個紙紮公仔嚟咩？佢點會識講嘢？仲行咗出嚟添啊！老公啊，你仲傻咗喺樹做乜嘢啫？你仲唔陪舅父傾下偈？我入去煮飯俾你哋食啊吓！係舅父，我好乖啦！舅父見到你哋呢，大家夫妻咁和睦，我就好安樂啦。家嫂啊，你咪身子唔好嘅，唔好咁勞碌啦。得啦，下次再嚟試過你啲手勢。阿華，舅父俾多10個大洋你，好好地做翻啲小生意，叻翻報俾舅父睇下啦你都要養得掂你老婆至係噶嘛。舅父走先啦好，係，唔使送，多謝晒舅父啦。胡國華呢頭送咗隻舅父，嗰頭擰轉頭一睇，咦？佢買翻嚟嗰個紙公仔，而家又已經瞓翻喺張床度，好似從嚟都未喐過咁啦。咦？咩事啊？唔通頭先係我自己眼花？只但係我眼花，冇理由舅父呢齊眼花嘛？自己手上揸住嗰10個大洋，分明就舅父頭先俾我噶噃。咁呢個紙公仔唔通？咪啦，我費事理你呢個紙公仔究竟有咩古怪，不如一把火燒咗佢，咁咪認真乾乾淨淨啦。哈！你呢個衰人啊，我好心好意幫你反而想一把火燒咗我。你究竟？我係見你咁可憐，雖然又爛賭又中意食鴉片，但係本性都唔壞，所以我先諗住嫁俾你啫嘛。你肯唔肯啊？咁真係多謝晒，大姐。不過你究竟係人抑或鬼啊？仲使問？咁我當然係鬼啦，只不過暫時依喺呢個紙人身上啫。哼！我雖然係鬼，但你都係窮鬼嚟呀！你咁都嫌棄我？話俾你知啦，我生前好有錢噶，陪葬嘅金銀首飾都夠你食10世大煙啦！乜你未聽過呢句說話咩？有錢鬼好過苦命人啊！說話雖然係咁講，只不過恐怕如果真係娶咗個女鬼啊，咁你真係有錢都唔一定有命享噃。大姐啊，我知你真心對我好，只不過咁我都唔娶得你噶，畢竟我哋大家都人鬼殊途，陰陽相隔啊嘛，你咁樣做似乎有違天道噃。我咁肯幫你，你哋居然咁鐵石心腸。好，咁我都唔勉強你，不過將嚟遲早你都會後悔嘅。嗱，你記住啦，如果你到咗真係窮到捱都捱唔落去嘅時候，你就嚟13里鋪嘅墳場揾我，喺嗰片墳地裏邊。最中間有一座冇墓碑嘅孤墳，裏面嘅棺材就係我嘅屍身所在啦。
棺材裏邊有好多金銀珠寶，照你咁嚟，嗰啲財物你就任意攞去使啦。講完呢句說話之後，嗰個紙人跟住就喐都唔喐啦。隔咗好耐，胡國華見到個紙人都冇咩動靜，咁先壯住膽點咗把火，將呢個白紙人燒成灰燼。聽咗個女鬼嘅說話，胡國華原本都有啲心喐，好想去13里鋪嗰度睇下係咪真係有個咁樣嘅孤墳。不過諗還諗，始終都係唔夠膽，於是呢件事就咁算數。雖然呃咗幾十個大洋，但係以佢咁大鋪嘅煙癮同埋賭癮，唔使2-3日，又成副身家輸到乾乾淨淨。就喺佢又是再次走投無路嘅時候，有個軍閥啊咁啱嚟呢處抽壯丁，聽講話胡國華識得2個字嘅，於是就拉咗佢軍隊去做師爺。原本啊咁都算係揾到2餐，再加上成日行軍打仗，終於都搞到佢滅咗嗰鋪煙癮。但係可惜好景不長，呢個小軍閥喺混戰之中，好快又俾人打散咗。胡國華就只能夠又攬住支薄殼槍，撩咗翻嚟屋企。呢個時候佢屋企早就家凶物淨，舅父亦都喺戰亂之中死埋，咁啊邊度有人周濟到佢先得噶？走投無路之下，胡國華又諗起以前女鬼講過嘅說話。呢陣時嘅胡國華就冇以前咁細膽啦，出去當過兵，見過世面，又聽啲老兵踎啊講過啲盜墓嘅人，即係盜斗啊發達嘅故事。呢陣時啊，正一係發窮惡，唔理得咁多啦。於是佢將個心一橫，喺一個月黑風高嘅夜晚，托住把鐵鍬，點住盞風燈，就去咗嗰個13里鋪嘅墳場啦。咦，真係有一座冇墓碑嘅孤墳噃，唔通個女鬼真係冇呃我？嚟，呢座孤墳顯然乜嘢機關都冇，3兩下手勢，胡國華已經挖到裏邊嗰副棺材啦。帶佢睇下，究竟我可唔可以發達先？哇！胡國華向棺材裏邊一睇，哎呀，當堂對眼都擎晒。原來喺棺材裏邊瞓住一個着晒鳳冠霞帔，成個新娘子打扮咁嘅女屍。呢個屍體個樣啊，仲係栩栩如生，就好似啱啱瞓着咗一樣。咦？咁佢係咪2年前同我傾過偈嘅嗰個女鬼呢？如果係嘅話，咁即係話佢死咗起碼都2年噶啦噃。咁屍體喺邊有保存得咁好啊？唔理得咁多啦！哇，你個棺材裏邊有咁多金銀珠寶，仲有咁多金條陪葬。哎呀，金寶，我發達啦！咦，佢隻手嗰度點解閃閃發光嘅？啊，原來佢戴住隻綠寶石嘅戒指啊！哇，嗰粒寶石啊，有我隻手指公咁大。哎呀，你以為冇死啊！等我快啲除咗佢落嚟先。你做乜嘢啊？你呢個負心人啊！唔肯娶我，但係又嚟貪圖我嘅錢財。唔好啊！唔好乜嘢啊？你都知道我唔好放過你呢。等我挖咗你個心出嚟，睇下究竟係黑抑或白嘅至得。
唔好啊！上仙饒命，上仙饒命啊！你想我放過你嘅性命啊？得，你同我引864個女仔嚟呢處孤墳嗰度，等我食咗佢哋嘅心肝，咁我就放過你。如果你大少一個，又或者出咗乜嘢差錯，我就先攞咗你條命。係小人一定照辦，一定照辦。我都唔驚你唔照我嘅說話去做，因為而家你已經係我嘅傀儡啦。如果你唔聽話，你都會知道，到時候你會點死噶啦。傳說呢個女屍係一個百年屍魔，佢為咗能夠修煉成精，所以先專門引胡國華呢啲見錢眼開嘅人嚟挖佢嘅墳，然後再威逼利誘，要佢哋引嗰啲無辜嘅女子過嚟，俾佢食佢哋嘅心。如果真係俾佢食夠64個少女嘅心，咁樣佢就會成精，到時候連神仙都搞佢唔掂。哎呀，死你堂，死你堂！個女鬼話要我呃64個女仔嚟，俾佢食我連個老婆都氹唔到，唉，今日點氹到啲女仔先得噶？咦，點解條褲嗰度硬刮刮嘅？哎呀，金條噃！我明啦。嗰個女鬼啊，俾2條金條我，就係想我攞去同佢昆嗰啲見錢眼開嘅女人過嚟嘅。咁點算好呢？呢云，唉，咁陰質嘅嘢，自己做完之後真係天打雷劈噶噃。之但係如果我唔昆啲女仔去俾佢食嘅，咁我就自己又唔知會點死先得噶。李云真係唔知點算好啦。後生仔，你咁急趕隨邊處啊？呢位老先生，我啲事都係冇人幫到我噶啦，你都無謂多管閒事啦。我既然要管，咁就絕對唔會係閒事。後生仔，你好彩遇到我咋？如果唔係，我睇你真係難逃此劫啊！老先生，你係？地底奇談小說《鬼吹燈之精絕古城》第1集就講到呢度。原著天下霸唱，改編整理林敬，音效合成郭建文，請繼續留意下集故事。